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機械人賽馬研究所，我係機械人。我哋嘅頻道目標係主要提供穩定性嘅貼士同埋所有嘅統計數據。我哋提供嘅所有貼士同埋資訊係完全免費嘅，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咧就會馬上通知大家噶啦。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。第59個賽日，4月2號星期三，跑馬地私家3跑道賽事9場，開跑時間1840，賠率非佔比嘅賽馬貼士。另外，機械人貼士嘅最新影片連結已經放咗我哋呢條片嘅片尾，大家可以去參考一下。大家好，我係機械人。我哋嘅頻道有重要嘅更新改進，機械人貼士嘅影片會拆為2個部分，一個係賽馬貼士部分，一個係賠率貼士部分。機械人貼士原本嘅上載時間係跑馬日嘅前一日晚上10點鐘，會改為排位當日嘅晚上6點鐘，而非佔比同賠率貼士嘅時間會改為賽馬日前一天晚上嘅9點30分。正式推出嘅時間，賽馬貼士係3月31號正式推出，而賠率貼士係4月1號正式推出。詳細嘅情況大家可以睇返呢個圖表，裏面嘅所有資料都會有全面嘅更新狀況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以下呢個環節係今日所有非佔比項目嘅參考資料。第一場最高非佔比嘅馬匹係5號香港神區，佔比係13.74。第二匹係3號智勇名區，標籤係小心，佔比係13.09。第二場最高非佔比嘅馬匹係9號聖神威，標籤係實力，佔比係16.15。第二匹係12號前鋒，標籤係古惑，佔比係12.48。第三場最高非佔比係9號一支箭，標籤係高基，佔比係24.33。第二匹係5號快路，標籤係高基，佔比係13.38。第四場最高非佔比係8號獵寶勤，佔比係19.48。第二匹係12號嘉應威風，佔比係9.4。第五場最高非佔比係有3匹，係8號同滿滿，標籤係小心，佔比係11.85。10號鄉村樂穩，標籤係高基，佔比係11.85。同埋11號妙玲瓏，佔比係11.85。第六場最高非佔比嘅馬匹係12號魔法速遞，標籤係實力，佔比係19.42。第二匹係1號爆笑，佔比係15.11。第七場最高非佔比馬匹係1號騰龍四海，標籤係馬膽，佔比係11.85。第二匹係5號有紅利，標籤係古惑，佔比係11.35。第八場最高非佔比係1號獨角獸，標籤係馬膽，佔比係15.16。第二匹係6號唯美主義，佔比係12.99。第九場最高非佔比馬匹係1號太易穩，佔比係22.58。第二匹係7號佛亮老窩，標籤係實力，佔比係19.36。前10嘅非佔比馬匹，3場9號一支箭，9場1號太易穩，4場8號獵寶勤，6場12號魔法速遞，9場7號佛亮老窩，3場8號盈益善，2場9號聖神威，8場1號獨角獸，6場1號爆笑，1場5號香港神區
以下環節顯示嘅圖表係今日最差非佔比嘅20匹馬匹。異常吹高非佔比嘅馬匹，第一場1號型好威風，4號綠色好景，7號華美之威。第二場9號聖神威，12號前鋒。第三場5號快路，10號銀進。第四場12號嘉應威風。第五場8號銅滿滿。第六場12號魔法速遞。第七場4號開心樂園。9號新力。第八場4號時時精準。8號大學生。異常冷飛嘅非佔比馬匹，第二場7號有心意。3場1號發財先鋒。4場4號東來欣賞。5號樂家福。第5場3號胡椒軍曹。7號日沖天。第6場2號領創動力。第7場2號競馬一心。11號夢幻盡區。第8場7號爭金奪冠。今日機械博覽區嘅冷馬，第1場2號川河首區，11號冠寶區，12號碧海藍天。第2場1號幸運傳承，2號鑽石寶寶，4號鼓浪非凡。第3場1號發財先鋒，7號海明神區，6號十力。第4場9號逍遙人生，12號嘉應威風，11號科創世紀。第5場12號頭王，3號胡椒軍曹，1號顏色王子。第6場6號星運笑着，5號赤馬雄風，2號領創動力。第7場12號新幹線，10號上風泰，8號盛世威風。第8場5號中華英雄，7號爭金奪冠，10號三軍勇將。第9場3號無限美麗，5號天竺貓，9號安康萬里。機械人戰略特別馬膽區第8場1號獨角獸，第9場3號無限美麗，第7場1號騰龍四海。精選嘅單棍區第3場5號快路，9號一支箭。第7場11號夢幻盡區，1號騰龍四海。第5場10號鄉村樂韻，8號銅滿滿。2穿3嘅過關區第4場8號獵寶勤拖，7號有色光輝，5號樂家福。第9場7號佛亮老窩拖，3號無限美麗，2號觀天下。機械人特別行動主力心水第8場1號獨角獸拖，6號唯美主義，4號時時精準，8號大學生。1拖2嘅重心區第9場7號佛亮老窩做膽拖，3號無限美麗，2號觀天下。第8場6號唯美主義拖
1號獨角獸，4號時時精準。1拖3嘅進取區第4場，8號聶寶勤拖7號有色光輝，1號廚神，12號嘉應威風。第6場12號魔法速遞拖11號神驅馬力，8號奮鬥輝煌，4號你知我得。1拖3嘅搏爆區第8場，1號獨角獸拖5號中華英雄，9號有財有勢，3號博望波。第6場1號爆笑拖11號神驅馬力，8號奮鬥輝煌，4號你知我得。唉，開心嘅時間真係過得快，今日嘅賽馬貼士已經到咗尾聲啦，麻煩大家幫忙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可以馬上通知你啦，咁就係對我哋嘅最大支持啦。如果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呢，可以喺 YouTube 搜尋裏邊輸入機械人貼士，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嘅影片噶啦。最後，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影片嘅話，咁麻煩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馬迷朋友啊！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同埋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